家書咧，其實就能夠補足到佢哋一啲經驗啊。咁你可以望到譬如話啲嘅即係 MV 嘅對比啦嚇，以前到而家啦咁樣啊。咁然後咧手牽手啦，以前啦到而家啦，係咪？咁跟住咧俾錢嘅喎，係啦，以前就俾錢我去碌一啲嘅玩具啦，跟住而家就我俾翻錢爸爸媽媽飲茶啦咁樣樣。係啦，咁所以你見到咧，佢嗰個嘅生命嘅不斷嘅循環嘅一個歷程，你就可以透過 MV 去帶出嚟。咁之後咧就係育兒嘅傳承啦、生老病死啦、生死唔長嘅歷程啦。嗱，今日望一個，譬如話咧，以前咧就係佢俾隻爸爸媽媽隻眼我啦，到而家咧我生兒育女啦，我俾翻隻眼我個小朋友啦。係啦，咁生老病死咯喎，以前咧就係即係你見到爸爸係健壯如牛啦，咁但係都要睇醫生啊，你見到佢衰老啊嘅過程啦。咁佢成長嘅歷程啦，你見到咧以前咧我 BB 啦，跟住做嘢啦開始係咪？跟住然後開始拍拖啦，成家立室啦，係啦，跟住咧就自己做多自己嘅家庭。咁所以你見到其實個生命嘅歷程其實就同我哋四季嘅繪本係一樣啦。咁呢個就係文學閱讀嘅反思模型啦，就係透過咧不同嘅層次嘅一啲嘅描述咧，係讓學生能夠係可以咧從四季同埋家書個答案當中咧係可以有一個反省。呢個咧我哋用咗咧我嘅創造思考教學模式嚇，咁我哋透過咧之前教咗個百喻經啦，咁係讓佢哋可以有個先導教學，掌握到啦其實價值觀教點樣去進行個反思咧咁樣嘅，又透過老師同學生之間嘅對話對問咧，係能夠係深化到學生對情景嘅掌握。咁點樣引發佢聯想啊？我哋就用四個入邊嘅一啲圖畫啦，一啲元素去引發佢哋對今次道理想佢哋學到嘅道理咧係一個聯想。咁由做中頭先講咗啦，我個劇場啦同埋論證法啦，到佢最後用翻呢一啲嘅學到嘅東西去分析家書，去分析呢一個嘅四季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就能夠見到個屏嗰度啦。咁最終嘅導向就係希望佢哋咧掌握平淡即幸福理解自然之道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嘅設計概念圖啦嚇。咁最後都係希望佢哋明白價值觀嘅一啲道理啦咁樣。會鞏固翻佢哋嘅概念嘅，同時都俾老師咧去評估一下學生嘅學習進程。之後第二個焦點嘅創意評估活動咧，就叫做物品偵探破案行動啦。咁呢個活動首先會將學生分為每4人一組，咁為咗照顧學習差異咧，我哋都會按2則分組嘅，即係唔同程度嘅學生分為一組啦。之後亦都會安排角色啦，包括係有組長、彙報員、提問員同埋記錄員嘅。咁老師就會派一件全新佢哋未測試過嘅物品俾佢哋，包括係有棉花、未吹過嘅氣球、鉛筆、積木、擦膠同紙巾嘅。咁每組收到個物品之後咧，佢哋第一件事就係會完成一張線索卡。咁意思即係佢哋需要去判斷物品嘅特性啦，然後圈翻究竟個物品係屬於乜嘢特性。例如，如果佢哋收到鉛筆嘅話咧，咁佢就要圈翻物品係硬啦，同埋沒有彈性嘅。咁同能力嘅學生嘅話，咁其實我哋用咩方法去做咧？咁喺呢部分咧，我哋都有一個 AI 呢個標嘅測量，令到咧佢可以同我哋嘅機械去傾偈嘅時候咧，都係不斷去到理清佢哋自己嗰個思路啦，一個嘅清晰嘅一個嘅諗法啦。跟住之後咧，再透過呢個我哋做嘅一個人工智能嘅模擬器啦，俾佢哋喺一個嘅電子環境、一個虛擬嘅環境咧，試下做出嚟，俾佢哋自己都試下喺嗰個嘅路軌上面嚇揸呢個嘅單車。咁令到咧佢哋更加可以透過咁樣一個嘅操作啦，一個咁嘅活動咧，就可以展現到佢哋呢個嘅能力啦。而最重要嘅咧就係佢哋嘅精緻嚟啦。因為其實佢哋好多時咧都會想話做呢份嘢咧會完咗啦，係咪？咁但係其實有咗4週嘅一個嘅即係呢個價錢咧，佢哋有晒呢個嘅循序漸進一個嘅規律去做咧，其實佢哋都會有一個軌跡點樣去思考。就去咧設計自己嘅 drama 嘅背景啦。咁你見到咧，我哋老師好大自由性，咁咧個產出都好多元化嘅。有啲小朋友就會用一啲現有嘅圖畫咧重新組合佢背景啦。咁有啲話我做唔到我想要嘅背景喎，譬如我想要有隻龍咧同個王子喺個長城上度打鬥喎。咁呢啲咧係以往做唔到嘅，咁 AI 就可以做到呢個功能去幫到佢去展示翻自己嘅設計理念咯。咁同埋學校都好好啦，俾咗個例同佢哋去展示嘅成品啦，所以佢哋投入度啊同埋競爭度都多咗好多。咁我哋就俾一個嘅作品
係上加埋呢個聲音點樣點樣 ？OK，我想問你講少得我哋自己嘅答案。我覺得係覺得震撼，有啲震撼嘅。OK，點解？因為喺即係行到海邊嗰陣，有個即係好突然有個好大嘅景象出現咗，而且係浮喺海上面。OK，咁震撼。OK，我想問你嗰樣嘢。咁有呢樣嘢啦，最後都要提得嘅就係咩咧？即係雖然你依家係玩緊創業啦，但係我都希望大家咧唔好因為要創新所以創新，而係要考慮到咧係學習嘅重點。第二就係我哋雖然依家咧大家都好中意用 AI， 超用 AI， 學生用 AI， 老師都用 AI， 但係我都希望大家係唔好因為 AI 而係要考慮到咧，你呢個工具你用到呢樣嘢，點樣可以提升到學生嘅學習嘅興趣同埋效率嚟嘅？咁呢個就係我要講嘅啦。多謝大家。創意